求婚。平安夜，聖善夜，多安樂，安快夜。如果有個聖誕老人嚟探我咁就好啦，唔使咁悶啦。哎呀，朱迪啊！思朗小姐，乜係你啊？哎呀，你唔係同斯利亞一齊嘅咩？我想問下你有關你屋企嘅事，你唔介意啊嘛？但係你似乎一直都唔想提及你嘅身世咁樣喎。我仲未曾對人哋講有關你嘅事㗎。斯利亞亦不例外。我想佢俾多啲心機讀書，你識得點做㗎啦？喂，請問揾邊位啊？聖誕快樂啊！301號房嘅朱迪亞伯特，請即刻到辦事處聽電話。聽電話啊，朱迪，係班特頓先生啊。係查比。而家宿舍度冇第二個人，只係剩翻我同朱迪兩個人咋。啊，你哋個聖誕舞會點樣啊？奇咯，朱迪點解突然間會翻嚟㗎？啊？哎呀，佢仲未落嚟噃。朱迪啊，你做乜嘢啊？有電話揾你噃，係班特頓先生打嚟㗎。求下你，又冇再理我。朱迪，你係咪喺度啊？啊，朱迪，原來你喺度啊！你係咪覺得唔舒服啊？吓？唔係。咁你做乜嘢唔聽電話啫？我唔想聽。你唔想聽電話？係班特頓先生打嚟㗎噃。我唔想同佢講嘢，我真係唔想聽。我根本就冇嘢同佢講。求下你，唔好再叫我聽佢嘅電話。求下你。佢話唔想聽電話，朱迪佢真係咁樣講咩？咁好啦，我明啦。好啦，唔該你啊。朱迪佢真係唔肯聽電話，係咪啊？係啊。究竟發生咗咩事啊？我都唔知啊。哇！你哋幾個有咩咁好傾啊？大嫂啊，你咪同朱迪講過啲乜嘢嚟啊？係媽媽，原來係媽媽你趕走朱迪嘅。我又點會做啲咁嘅嘢啊？係朱迪佢自己忽然間話要走啫。
其實話走就走啊，真係太過冇禮貌啦。不過算啦，睇佢個樣啊，自細都係冇受過咩教養噶啦。係啦，茶比啊，你同家父連到底係點啊？我一早就已經表明咗唔中意佢噶啦，唔該你以後唔好再提佢啊，哦實佢啊！茶比，阿叔啊，麻煩你同大哥講聲啦，我唔會中意佢嘅。媽媽，我咁做都係為咗佢好啫。我哋翻去食嘢吧啦。媽媽，我早知道冇可能噶啦，孤兒院出身嘅我，點配得上佢我要將佢忘掉，或者當係發咗場夢，咁樣會好啲。係茶比，有信啊，朱迪。唔係，係一封宣傳品啫嘛。我真係好想睇。